大家好，歡迎睇 Roblox 頻道，我係 Nathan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 introduce 我嘅五星樂園，冇錯，係啦。我哋今日要嚟俾大家睇下我嘅五星樂園係點樣整出嚟啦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喺影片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呢個頻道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我哋嘅樂園名叫 Victor Park 啦，咁就5星5個 like 好少 ，OK，咁入到嚟咧就有2個雕像啦，然後就放咗啲國旗啦，OK，然後就呢個就係樂園入口啦，然後好簡陋。咁咧大家可以見到呢6個塊牌咧，一陣間咧你就會知係咩嚟㗎啦。大家記住睇到佢後面啦。咁我哋咧去咗呢個，俾大家睇咗呢個 roller coaster zone 先啦。咁咪就事不宜遲啦。OK，咁條路咧係點行嘅咧？就係我哋咁樣行嘅。咁側邊咧就係啦，有一啲人啦，咁就係講廢話嘅我。OK。咁行咗條橋之後咧，咁咧我哋向轉左啦，呢度有得睇嘅。咁 roller coaster zone 左邊。咁咧 roller coaster zone 顧名思義啦，好冇？就係 roller coaster 咯，即係嗰啲過山車咯。然後都幾大，我都整咗好多個 roller coaster 嘅，起碼有5-6條，唔係應該係6-7啊。OK， 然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度應該係有停車場啦，然後係啦，有人排隊啦，然後係啦，係咁大嘅我個 roller coaster zone 係好幾多，其實算多條啦，6至7條啊，幾靚啊呢個數字。OK。咁然之後咧就俾大家睇下啲好型嘅嘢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啦？呢隻遊戲咧係有呢個地鐵嘅嘢啦，咁就係有一鐵路類似嘅嘢咯。然後係啦，就咁然後咧而家就俾大家去睇下啦。冇錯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 roller coaster zone啦，有個標示。咁呢個地鐵係攞嚟做乜嘅咧？就係攞嚟做呢個，我唔想俾嗰啲遊客喺度行嚟行去啊！咁而家咁啱有車，我哋坐低先再講。咁呢個嘢係攞嚟做乜嘅咧？咁地鐵啊，就梗係攞嚟通嚟通去㗎啦，係咪先？咁然後呢個咧地鐵咧就係由 roller coaster zone 通去呢個intense ride zone 啦，然後再通去嗰個 water zone， 即係我哋啱嗰個地標示睇到個嘢啦。咁而家我哋喺呢個 intense ride zone 度落車先，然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側邊放啲食肆啦，然後呢度就有個樓梯行上去啦，然後就真係到達我哋呢個 intense ride zone 啦。咁第一個遊樂設施就係呢個 bumper car 碰碰車，然之後有呢啲唔知乜嘢係咪大擺鎚啊？香港係咪叫大擺鎚我唔知。然後總之就係有啲好正嘅嘢啦，然後有呢啲飛機啊，係啊飛機。然之後有呢啲跳繩咁樣嘅嘢嘅，然後呢條路咧就係通翻去出邊嘅，即係個中心 centre 啊，大家睇下啦，然後係啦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咧我哋要去邊咧？大家估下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係去翻呢個地鐵站啦。原來而家要去 water zone 啦。water zone 咧係一個勁大係3個zone裡面最大嘅一個zone嘅。咁點解咧？一陣間就知㗎啦。咁而家就坐翻地鐵。咁呢個地鐵其實咧就好快嘅，其實你排隊10秒都唔使就應該等到㗎啦。然後係 OK， 又坐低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整呢個地鐵係好辛苦咯，我想講。然後咧，呢個地鐵好偉大啦。嗱，大家睇住呢個好勁嘅嘢啦，就係咧我哋掘咗個地底，整咗一條地鐵出嚟啊！真係地鐵啊！而家咁原因就係因為如果你駁上面嘅話咧，就會卡住咗啊！即係你會頂住嗰啲建築物啦，咁所以就掘咗個地底啦。咁就然後上翻嚟啦，然後咧就到咗我哋嘅 water zone 啦。係，我覺得呢個遊戲個玩法係 OK， 好有創意。我覺得呢個遊戲好啦，然後而家落車啦。咁一落車咧，我哋就呢個 water zone station 啦，然後就中間放咗嗰啲食肆啊，然後放啲凳啊，然後呢條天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天橋嚟嘅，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講點解咁重要啦。咁係啦，呢個 water zone 咧，我哋就又放咗呢啲天鵝湖啊、獨木舟啊嗰啲
嗰啲遊樂設施啦，總之係水上嘅設施。然後咧又放咗呢啲，我唔呢個叫咩？我真係唔記得咗，我唔知。總之就係喺水上面喺度可以扭個軚盤，然後喺度扭嚟扭去，然後彈啲水落你個身度啦，好好玩。海洋公園好似有呢個嘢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翻呢條天橋，然後就結束今日呢條片啦。咁by the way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呢個樂園咧，其實會有好多嗰啲，即係好多嗰啲垃圾桶啊，同埋燈啊。咁正常啦，燈。如果大家有玩過呢隻遊戲嘅人都知道啦，呢個遊戲咧個光線係好有問題嘅，所以你係咁加燈，同埋我個成個樂園其實係勁少垃圾，因為我加咗好多垃圾桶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啦，然後 like 呢條片。咁呢排咧我就試緊呢個露聲嘅一個呢個方法去經營呢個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啦。其實我把聲係有少少奇怪，不過大家真係唔好介意。好，咁就拜拜。大家彩蛋啊！呢個係 OK。咁啱就講到咧，呢個咧條天橋有幾咁重要咧？冇錯，大家都知道海洋公園係有一個酒店啦。冇錯，我呢個樂園都係一個酒店 ，that's why 我係5星。咁咧我封咗入口，唔想俾啲遊客入嚟，因為佢哋會 ruin 咗成個酒店。咁呢個酒店好特別嘅，就分咗 Zone A 同埋 Zone B 啦。然後呢個就係 Zone A，即係最近 centre 嗰個 zone 啦。然後係啊，幾靚嘅其實。呢啲係啦，然後就有寫到呢啲啦。然後啲酒店其實係靚嘅，係全部 copy 出嚟，唔係，即係我嘅意思係整咗出嚟，然後 copy 啦。然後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嗰個地鐵啦，有個鐵路啦。然後咧就係 OK 嘅。然後而家就係等啦。OK，個鐵路嚟啦，終於個地鐵啊，應該係，然後就上去啦。我覺得整體其實呢個酒店係靚嘅，然後呢條鐵路咧就可以望到呢個 Waterzone 嘅美景啊，其實都唔算靚㗎啦，其實已經 OK 啦，係咪 ？OK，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嘅Zone B啦。呢個酒店就係6間嘅，佢個面積比Zone A大，所以可以放多2間。Zone A 係4間啫。好啦，然後呢個咧就係Zone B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係冇遊客，我唔放遊客入嚟嘅。點解咧？即係因為咧，我唔想佢哋亂掉垃圾。大家可以見到我係冇裝垃圾桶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嘅5星樂園啦。如果大家有咩遊戲想我玩咧，都可以 comment 嘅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